今日呢，同屋企人嚟到荃灣開飯，喺荃灣西鐵站 C 出口出返去，收工時間特別多人啊！我哋沿住天橋啦，穿過啲商場，穿過如心廣場，到去如心廣場，繼續行左手邊。今晚我哋就去荃灣廣場開飯啦！今晚我哋就食大自然，一間素食餐廳喺荃灣廣場 L4 層。一家人食飯，飯之前先洗啲碗筷先。睇下大自然有咩食先。我哋就好鍾意食個牛油果壽司啦，同埋都會嗌個田螺沙律嘅，有刺身啦。呢個係素食嘅炒粉麵飯，北京片皮鴨，燒汁鰻魚飯，茄汁肉醬意粉，芝士披薩。咖喱羊腩，配薄餅，竹笙魚意豆腐，呢個就係魚意啦。豆腐，竹笙唔見咗。哦，呢個就係竹笙，好厚喎，呢個竹笙都。豆腐就百福豆腐啦。呢個雞角好味，入邊應該係薯仔蓉嚟㗎。係啊，薯仔蓉，咖喱薯仔蓉。咖喱薯仔蓉，好香啊！呢個都話好味。呢個就係嗰個沙律，好多沙律醬。係都要雪而不捨咁樣影佢啫。墊底菜咧都有啲核突。好，嚟碟香椿魚翅炒飯，上面咧個粒就香椿魚翅啦，炒飯。熱就夠熱嘅應該。熱又夠熱，有少少煙係咪？總結今晚嘅晚餐，屋企人就唔推介荃灣呢一間素食餐廳，食物質素就一般般啦。屋企人買咗會員，所以埋單都係360幾，正價大約係560蚊。